迎嚟到咪咪廚房學日文 Konnichiwa 係咁今次咧就有第三次拍嘅咁上一次我就教咗大家煮嗰個炒牛膀絲，大家有冇試下啊？其實咧炒牛膀絲咧喺日本嘅家庭嚟講咧係真係一家大細都好中意食㗎。譬如爸爸咧就好中意攞嚟送啤酒啊，送日本酒啦。咁小朋友嘅話咧，媽媽咧就好中意咧同佢哋做便當嘅時候咧，就放呢個牛膀絲喺裡面嘅嚇。咁非常之好送飯啦，又好好送酒嘅。咁希望咧大家可以不妨去試下。好啦，咁今日咧我咧就諗住咧就教大家咧就煮一個豬肉湯嚇，日文就叫做湯汁嚕嚇，係非常之好飲嘅。我相信大家嚟日本旅行嘅時候咧，都可能都係已經飲過或者食過㗎啦嚇。咁其實一個煮法係好簡單嘅，所以今日咧就教大家煮呢個豬肉湯，叫做湯汁嚕。我哋咧就先睇下啲材料先嚇。嗱，首先咧我哋有咩材料咧？咁都話明豬肉湯啦，咁所以有啲豬肉。咁我哋咧基本上咧都用五花腩嘅。咁大約咧有呢度係大約100g 度啦嚇，五花腩嚇。咁我哋會有啲葱段啦，咁我切好咗㗎啦嚇。咁然後咧，我哋咧會有啲煎魚粉嘅。嗱，我相信咧喺香港嘅AEON啊，或者係Donkey你哋都買到呢一個煎魚粉嘅。咁呢個煎魚粉咧，我哋就用到1茶匙度啦嚇。咁呢個煎魚粉，日本嚟講咧，我哋通常佢哋煮湯啊，或者煮餸咧，都會用呢個煎魚粉嘅。我哋中國咧，通常咧，我哋個湯底咧會係用雞湯啊，或者用豬骨湯啦。日本嚟講咧，通常都係用魚湯嘅。咁佢哋嘅魚湯嗰個底味咧就係呢一個煎魚粉啦嚇。咁然後我哋會有1湯羹嘅miso啦。咁至於miso嚟講咧，你喺日本嘅超市咧，我哋通常會買呢啲咁樣嘅味噌嘅磚，我哋叫做味噌磚啦，一 pack 一 pack 嘅。咁一 pack 咧，通常咧如果你係煮麵豉湯嘅話咧，我哋通常都1個月都唔使就用晒㗎啦嚇。咁有好多形狀嘅，你可以買呢一隻，呢隻係最標準、最多人買嘅。咁佢有啲包裝㗎，咁有啲好似牙膏裝嘅都有嘅嚇。咁邊隻都唔緊要嘅。咁喺東京嚟講咧，東京係屬於關東啦。關東人嚟講咧，通常咧個味噌咧，佢哋會中意飲食白色嘅。咁如果你去到名古屋啊，或者去到關西嘅咧，佢哋通常咧會有隻紅嘅 miso 嘅，有隻紅味噌嘅。咁喺東京嚟講，通常大家都係食呢隻白色嘅嚇。咁我哋有1湯匙啦，今日好。咁跟住咧，我哋會有啲一茶匙嘅酒啦。咁我哋會有1茶匙嘅味淋啦，係。咁然後我哋有七味粉啦，七味粉咧食豬肉湯咧係非常之配嘅嚇。好，咁我哋喺蔬菜方面咧，我哋會有半個洋葱啦，係，會有一隻細嘅番薯，日本番薯，咁有少少嘅紅蘿蔔啦。最緊要咧就係有呢個牛膀啦嚇，牛膀。煮呢個豬肉湯咧，牛膀真係好緊要㗎，因為成個湯咧你都會飲到牛膀味，係非常之滋味嘅。所以我希望大家煮呢個豬肉湯嘅時候咧，盡量都加翻1/4條嘅牛膀嚇。咁我哋會有4碗水啦，我哋有4碗水嘅嚇。好，咁首先咧，我哋咧就要切咗啲蔬菜先。好，咁切蔬菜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煲1烹水咯喎嚇，因為我哋切咗啲蔬菜之後咧，我哋要去渌一渌啲蔬菜嘅嚇，咁你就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咧就切咗個紅蘿蔔先啦嚇。咁至於切嘅形狀咧都冇乜所謂嘅嚇，大家中意點切都冇問題嘅嚇。咁隨意都得㗎啦呢啲嚇。跟住咧，我哋就切埋個洋葱喎，係啦，切咗個洋葱佢啦。咁我就切咗半個洋葱。好，咁咧切開3嚿咁樣啦，然後就
咁樣切落去就得㗎啦。加洋葱咧，你會發覺咧嗰個豬肉湯咧會好甜嘅，嚇。好，跟住咧我哋就切呢個番薯咯喎。切咗啲頭尾先啦。好，咁我哋將佢切開兩邊，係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又切個牛膀啦。咁牛膀咧，我哋就咁樣斜斜地切就 O K 㗎啦。小心下切牛膀咧，因為個牛膀實在係都幾實嘅，咁所以咧就慢慢切。OK， 好啦，咁我哋切晒啲材料㗎啦喎。好，咁我哋啲水滾咗之後咧，我哋咧就要放落去烚一烚佢。點解要烚一烚佢咧？因為咧牛膀咧會有少少結味㗎嚇，咁同埋咧番薯咧一切咧就會好易變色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放晒落去，咁然後咧就烚一烚佢。好，咁啲水都滾㗎啦，咁我哋就烚一烚佢啦喎。好，咁我哋烚一烚。好，咁喺呢個烚嘅過程裏邊咧，我哋咧就切咗啲五花腩先嚇，大約咁樣切就得㗎啦嚇。我覺得五花腩咧，你最好買啲半肥瘦嘅，因為咧呢個湯咧有少少油出嚟咧先好飲嘅。係日文咧五花腩咧就叫做巴拉尼克，巴拉尼克係。好啦，咁我哋五花腩就切咗啦。好啦，咁我哋咧啲蔬菜咧就烚咗差唔多分2分鐘啦。咁我哋開始就要倒咗呢啲水去嘅。咁因為咧我哋咧唔使烚熟佢㗎，因為一陣間我哋再要煲嘅。我哋烚呢個過程咧，只係想逼走佢啲雜質出嚟嘅啫。好，咁我哋而家就要倒咗啲水去啦。好，倒咗啲水去啦喎。係，小心下。好。咁然後咧，我哋咧就開始要炒呢個豬肉咯喎。咁我哋咧就加少少油落去，少少得㗎啦。好。咁然後咧就放啲薑片，我哋加少少薑片落去，係啦。豬肉湯咧有啲薑片咧，一陣間你飲咗出嚟咧係飲得出嗰個薑味嘅，係啊。好，然後我哋就放啲五花腩落去啦。咁啊將佢炒香。好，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落啲酒啦，落啲酒落去，係啦。咁落咗酒之後咧，我哋咧就開始可以落啲，呢度有4碗水，呢度係4碗水。係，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落埋啲味淋落去，跟住咧，我哋就落埋啲堅魚粉落去啦。咁至於個味噌咧，我哋最尾先落嘅。咁我哋滾翻佢先嚇。滾翻佢之後咧，我哋就落啲蔬菜落去啦。好啦，咁我哋咧啲豬肉湯咧就滾咗㗎咯喎。咁但係咧上面咧會有好多泡嘅，咁我哋就隔咗啲泡先啦嚇。不走嗰啲泡咧就叫做アクを取る，アクを取る。アクを取る。好，咁啲豬肉湯開始滾啦，我哋就放翻頭先嗰啲蔬菜落去啦。如果咧你頭先冇做到一個烚蔬菜嗰個步驟嘅話咧，個湯咧可能就冇咁清嘅。啊，當然啦，嗰個烚嘅過程咧，有啲人都唔做嘅。
但我覺得做咗之後咧，你個湯會清好多嘅，哈哈。好，咁我哋放晒落去之後咧，咁我哋就要再煮翻滾佢，大約咧就等啲蔬菜開始腍嘅時候咧，我哋就要落味噌嘅，咁我哋而家滾一滾佢先，係。好啦，咁佢而家煲緊嘅時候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翻少少我以前嘅經歷啦，咁我咧就啱啱嚟日本嘅時候咧，我當然都唔識煮日本菜嘅，咁嗰陣我結咗婚之後，我真係完全唔識煮一樣任何嘅日本菜嘅。咁結婚第一年咧，我就放咗工之後，就去咗一間叫做日本料理學校，我就讀咗2年日本料理嘅。咁嗰陣咧，我記得係1個禮拜2日嘅。咁放咗工之後咧就去學啦。咁嗰陣咧真係雞手鴨腳嘅，連嗰啲咩煎魚粉啊、味噌啊，即係第一次接觸咯。咁其實咧接觸多咗日本料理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咧日本料理咧都幾健康嘅，因為其實佢哋唔似得我哋中國菜咧用油炒，成日都用油去炒嘢咯。我覺得佢哋啲嘢都幾清嘅，咁唔怪得啲日本人咁長命咯，我覺得，咁但係有好多人咧會覺得咧食日本嘢咧會有好多味精嘅，咁我都唔否認嘅，因為佢哋真係好多時會用呢一個味之素，即係我哋所謂味精啦，咁但係咧我喺烹飪學校嘅時候咧嗰2年咧，我個老師咧係從來唔用味之素嘅。咁所以咧，我都習慣唔用味之素嘅。其實唔用味之素咧，我覺得一來係健康啲啦，同埋都我覺得都好好食㗎。好啦，咁咧而家咧，我哋嗰啲湯咧都煮到差唔多啦，都煮到差唔多。咁你會見到咧啲蔬菜，你就可以吉下啲蔬菜啦，睇下夠唔夠腍啦，唔使煮到爛晒㗎，反而有啲口感仲 OK， 我覺得，好啦。好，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要落呢個味噌咯喎，呢一個1湯匙嘅味噌，好，咁我哋就放晒落去啦，咁我慢慢由得佢慢慢再煮，係啦，咁同埋咧，與此同時我哋咧就要落少少豉油啦，唔使太多㗎，少少就得㗎啦，係少少。調下味，咁個 miso 咧，因為佢係一嚿嘅，咁所以咧我哋最好攪一攪佢啦，呢個豬肉湯咧，我都喺香港嘅時候咧，我都好多時都會煮㗎。咁有時請啲朋友翻嚟食咧，佢哋個個都好中意問我點樣煮。其實一啲都唔難嘅，係啊，好易煮我覺得。咁平時我都有講啦，我就話嗰啲調味料咧，盡量如果你喺香港煮嘅話咧，都用翻啲中國嘅調味料都 OK 㗎。咁當然啦，呢個豬肉湯嘅話咧，你一定要用日本嘅味噌啦，因為我哋中國嗰啲麵豉係唔啱嘅，你一定要用日本嘅麵豉，好，咁我哋就煮一煮佢。等啲蔬菜咧差唔多腍到，覺得咬落去冇問題嘅時候咧就 OK 㗎啦，好啦，咁啲豬肉湯咧都七七八八啦，我見到嗰啲蔬菜咧都已經腍腍地有少少口感好啲㗎，唔好腍到爛晒咯咁首先咧，我哋頭先就落咗啲 miso 啦、味噌啦，咁我哋試下個味道先喎好甜啊！因為咧啲蔬菜嘅甜味同埋嗰個豬肉嗰個甜嗰個豬肉味豬肉湯嘅味咧非常之好飲。嗱，當然啦，頭先我就用咗1湯匙嘅味噌，用咗1湯匙嘅miso啦。咁如果大家覺得佢淡啊，或者覺得佢濃咧，自己可以不妨去校佢嘅譬如如果你覺得淡咗，你咪加翻少少鹽咯咁你覺得如果濃得滯嘅話，你加翻少少熱水就得㗎啦好啦，咁好啦，完成咗之後咧，我哋咧就將埋啲
葱段放埋落去嘞喎。呢個豬肉湯咧喺日本嚟講咧，真係啲主婦家家戶戶都會煮嘅，哈哈。好，咁我哋就做好咗㗎啦，豬肉湯 Dekiagari 係煮好咗咧就叫做 Dekiagari。好，咁咧我哋就畢落去。咁我今次又用翻啲日本碗啦嚇，咁大家當然啦，你哋可以用翻啲香港碗嘅。但係我覺得啲日本碗咧好好用㗎，因為佢係用木做咧，所以咧飲湯嘅時候咧唔會辣手咯，哈哈。其實100yen已經買到㗎啦呢啲碗，哈哈。好，咁樣咧我哋就我今日嘅份量咧1家4口咧有4碗嘅嚇。好，咁啊真係好。咁然後咧畢咗上嚟之後咧，我哋就加翻少少七味粉。我覺得呢個七味粉咧同呢個豬肉湯係非常之 match 嘅嚇。當然冇都唔緊要嘅，哈哈，因為我相信唔係人人都中意食七味粉嘅。好啦，我哋今日嘅豬肉湯就大功告成啦，係。咁我希望咧大家可以試下嚇。咁如果咧你有宴客親朋嘅時候咧，你不妨煮翻呢個豬肉湯咧，我相信咧啲朋友都會好中意飲嘅，哈哈。咁今日咧都好多謝大家係收看啦。咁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我支持下我啦嚇。咁下一次咧我又喺度諗緊教大家煮啲咩日本菜嘅嚇。咁好好多謝今日嘅收看，多謝，拜拜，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